2蚊買咗呢一嚿嘢，佢個效果意想圖咧就係做到呢一個嘅髮型嘅。咁今日我就試下佢到底可唔可以整鬆個髮根啦。咁我頭已經用完 Central 打底，吹到大約都係半乾嘅狀態。咁我就用呢嚿嘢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夾落個髮根度。首先佢要好大力撳佢先開到啦。一吹佢就喐咗啦。我哋而家試下夾到最底層嘅髮根，試下。Even 咧，其實我插得好實噶啦，但係佢咧吹頭嗰陣咧都係會左右喐嘅，鬆係有效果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俾我比較嘅話，我寧願會用翻本身嗰個大個啲嘅髮根實器。首先佢好易一嘢推開啦，跟住夾咧，佢吹嗰陣係唔會喐嘅。跟住個頭咧都係一樣鬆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俾我揀咧，我會2蚊都唔俾我，因為佢呢個嘢好難去開，或者覺得本身好難用啊，同埋有機會好似我左右咁樣會扯到頭髮，所以我會寧願揀大嚿啲，其實同樣效果都係吹到咯。